喺今日咁重要嘅日子入面，我好想多謝我生命入面幾位好重要嘅人。首先係爹哋同埋媽咪啦。咁爹哋，我要好多謝你。由細到大呢，我都冇講我心底嘅説話俾你聽。咁我知道呢，其實呢有幾年呢，你都係要自己一個湊住我同埋哥哥。我知道呢幾年其實你係好唔容易，亦都過得辛苦。我成日同你講笑話呢，我係想做一個富二代，但係其實我都係講笑啫，因為我都知道我係一個好幸福嘅人。因為由細到大，我同埋阿哥同埋細佬話想要買啲乜嘢呢，你都會盡你嘅能力去滿足我哋啦，買俾我哋，令到我哋嘅生活好無憂，亦都可以好開心咁樣成長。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啊，爹哋。咁亦都要多謝養大我嘅媽媽啦，媽咪，我真係覺得你係好偉大嘅，因為當年你得23歲就要湊住我同埋阿哥，而家就算係一個27歲嘅我覺得我都未必可以做到呢一點。而且當年嘅我細個又曳啦，又調皮啦，又反叛，又唔聽話，又懶，要成日你都好辛苦呢，好嘔血咁樣去督促我。如果真係冇你咁嘔心瀝血嘅教導，我諗我都唔會有今日，或者我真係都讀唔到大學，冇今日嘅成就，冇今日嘅我。所以我真係好想多謝你啊，媽咪。咁另外都要多謝我哥哥啦。咁哥哥你係一個鋼琴家，又係一個作曲家，由細到大你都係我嘅偶像。我覺得好開心有一個咁錫我嘅哥哥。我仲好記得你作咗首歌，歌詞講到就係話，當時媽咪問你要儲錢去旅行定係要有個妹妹呢？到最後呢，你都好開心，上天俾咗一個好可愛嘅妹妹你。我聽到呢句歌詞，我知道你真係好錫我嘅阿哥。我仲記得呢，婆婆呢以前同我講，有個朋友問你可唔可以養咗阿妹俾我啊？你一口就拒絕咗嗰個人，所以我知道你雖然唔係成日同我講嘢，但係我知道你係一直都係好緊張同埋好錫我嘅。多謝你哥哥。咁仲有細佬啦。咁細佬雖然呢，其實同我啦同埋哥哥都各自差8年，其實都已經有2個代溝。咁雖然呢，我哋細個啦都有爭嘢玩啊，都有嗌交啦。咁但係其實我知道細佬你係好聽我話，因為我叫你去斟水俾我，你又斟水俾我啦。叫你買嘢食俾我，你又會去買嘢食俾我啦。你都係好聽我話，亦都係好錫我，所以我都好多謝有細佬你陪住我成長嘅。咁跟住我想多謝我嘅婆婆啦。咁婆婆雖然你今日未必能夠嚟到啦，咁但係你係湊大我嘅人，我知道你係最錫我嘅人。咁我真係好愛你婆婆。仲有喺天國嘅嫲嫲啦，嫲嫲你係細個呢，成日都同我講，我記得你就係話你唔需要讀咁多書㗎啦，揾個人嫁咗佢就算啦。咁我今日真係嫁人啦，嫲嫲，我都希望你喺天堂會過得開心。咁我都係好多謝我咁多嘅屋企人。I love you。 Hello 咁多位，好多謝大家今晚呢嚟臨我同 Yuki 嘅婚禮。咁好想借住今晚咁開心嘅時間呢，去多謝幾位我生命入面好重要嘅人。第一個要多謝嘅係我媽咪，因為喺我20幾年嚟嘅成長入面，其實媽咪都一路好堅持。如果冇媽咪呢20幾年嚟嘅堅持嘅話，我諗我嘅童年一定覺得好唔容易。咁所以媽咪，請你原諒我成日對你嘅囉嗦，成日餓你呢一樣餓你嗰一樣。因為其實我好想你可以身體健康、長命百歲，等我有更加多嘅時間去報答你。多謝你呢20幾年嚟對我嘅默默付出，媽咪多謝你。跟住我想多謝我公公同埋婆婆。咁因為細個嘅時間入面，其實都係公公同婆婆湊大我嘅。喺同婆婆公公相處嘅呢一段時間入面，你哋都俾咗好多指引我，帶俾我好多好正確嘅人生觀、價值觀。直到我今日出嚟社會做事，其實喺工作上面啊、待人接物上面，你哋嘅叮囑其實都係一啲好好嘅指引。咁所以好多謝你哋公公同埋婆婆。跟住我想多謝我嘅2位舅父啦，同埋2位舅母。因為我嘅成長，你哋都扮演住好重要嘅角色，特別係我2位嘅舅父。你哋其實喺我成長入面係一個好好嘅榜樣，帶俾我好多人生上面嘅方向。咁所以好多謝你哋。跟
跟住我想多謝我爸爸啦、家姐啦、姐夫啦、阿姨啦同埋細佬。雖然我哋幾個都唔係講嘢好叻嘅人，咁但係其實你哋對我嘅支持同埋愛，我全部都感受到。特別多謝家姐，因為喺我讀書去到而家出到嚟社會做事，可能有好多唔同類型大小小嘅挑戰，但係每一次嘅挑戰入面，我都知道你會喺我身邊支持住我，俾我無限量嘅鼓勵，咁所以好多謝你哋。咁雖然我屋企人唔算好多，親人唔算好多，咁但係因為你哋每一位都係成就咗我咁豐盛嘅人生，扮演住一個好重要嘅角色，咁所以今晚好想借住呢一段 video 去多謝你哋每一位，多謝。除咗多謝我哋各自嘅屋企人之外呢，咁其實我哋都好想多謝我哋另一半嘅爸爸同埋媽媽嘅。咁外父外母，好多謝你哋湊大咗呢一個女，咁啊嫁咗俾我做我老婆。咁喺生活上面，同埋都好多謝你哋對我哋好多嘅愛啦，好多嘅關懷，好多嘅關顧同埋支持。咁喺嚟緊嘅時間入面呢，我哋會好好照顧 Yuki 嘅，多謝你哋。咁我都想多謝我嘅奶奶啦，同埋老爺啦。咁其實你哋成日都話你哋冇乜點樣教張藝恆，咁冇你哋嘅咁悉心嘅教導，我相信佢今日唔會係一個咁懂事嘅人，咁識照顧嘅人。其實你哋真係好成功。咁今後啦，咁我同張藝恆都成為一家人啦。咁我都會當奶奶啦同埋老爺，你哋係一家人。我將來亦都會好好咁樣去愛錫你哋，同埋愛錫 Jenny 嘅。多謝你。